即係10年咧係一個好長嘅時間。冇錯。我哋嗰代嗰啲即係出嚟玩話劇啊，都係即係你大我哋大啊嘛。睇下有冇嘢幫得翻你啦。好，有好長。一定有。阿皮今日請好冇？咁阿 Ken 呢記住喎，喺主裏邊侍奉嘅心係千祈唔好缺少，呢話先。相對當年咧我都好感激住咧，就可以帶到呢個劇社裏面咧，令到我可以學識點樣去用戲劇去傳福音啦，令到我 Ken Sir 教到我好多戲劇上方面知識，令到我咧對咧傳福音咧嘅熱誠咧可以更加多啦，令到我本身對傳福音呢種感覺都係麻麻嘅，都會有翻嗰種興致出現啦，咁樣Ken Sir 生日快樂啦！主啦，認識到 Ken Sir，佢係一個真係好有心、好有夢想嘅人啦。咁以至我去學到咧，受到佢嘅信愛。呢個就係我好確定係我嘅左腳。生日快樂 ！Ken Sir 你勁，明知出高徒。哇！咁樣咧，係啦，都係一個好老師啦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叫咩咧？咩啊？叫咩啊？監牧老師啊！好嘅牧者，因為咧我決志咧係阿 Ken 特幫我決志嘅。哦。咁咧喺度咧都感謝神啦，俾阿 Ken 咧揾到一個可以看得佢嘅一個女朋友啦。咁啊希望咧佢以後可以定性啦，定性完之後咧咁啊可以繼續咧為咗佢夢想而努力奮鬥啦。